錢係買唔到幸福嘅，錢可以買到好多嘢，但係好多嘢都買唔到嘅。但係錢可以幫助到好多人，即係譬如有時有啲人真係屋企唔係咁有錢，咁其實你係真係可以靠過一啲 scholarship 去幫助佢哋啲仔女嘅。好似最近大埔啊，即係我相信每一個香港人每日都會睇呢單新聞。咁其實真係好冇理由嘅，其實真係人為嚟嘅，唔係天災嚟嘅。咁你諗下啦，好多唔同嘅私人嘅團體啊、政府啊都出嚟幫呢班受難嘅人。咁你話錢重唔重要？我覺得錢好重要。但係當你有錢嘅時候，你點樣運用你嘅錢去回報返呢個社會？點樣運用你嘅錢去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，令到你嘅錢係有價值嘅？咁呢樣嘢好重要。有價值嘅意思唔係淨係生前有價值啊，係當人過身之後，你呢筆錢仍然有價值啊，呢個好重要咯。